朱自清嗰個叫朱自清係明月幾時有？個名唔係叫明月幾時有喎。咁叫咩唔記得咗？你有冇信心啊？少少啦。隨時都得，可以講得啦。明月幾時有？把酒問青天，不知天上宮闕。呢個今夕是何年？我欲乘風歸去。我唱出嚟，我記得咯。邊個唱嘅呢首歌係？王菲。嚟，我哋係咪表演唱歌啊？明月幾時有？把酒問青天，不知天上宮闕。今夕是何年？我欲乘風歸去。下一句同第二句係同一個音嘅。唔記得，真係唔記得。得啦，咁你係背到2句有10蚊啊！恭喜晒，我哋開估朗冇。哦，又恐瓊樓玉宇，高處不勝寒。唔記得晒真係。